不想貼膜，唔想中伏，一定要揀大門店、大品牌去施工。大家好，我係珠海 BOP 嘅芳芳。今日咧同大家講一講我哋黐透明車衣嘅細節問題哦。我哋車主最關心嘅3個問題係咩呢？第一個咧就係黐車衣嘅時間係幾長時間？咁我哋咧黐車衣係2日半嘅工期，有半日時間需要做成車深度清潔。咁我哋黐係2日時間嘅。我哋車主啊最關心嘅問題就係會唔會將我哋車漆面咧清潔得乾乾淨淨之後咧再黐車衣？咁一定係要做呢個工作嘅。第二個關心係咩問題呢？就係我哋膜嘅質素。咁我哋 BOP 咧係一個10幾年嘅品牌噶啦，所有質保年限咧都係實地咁測試出嚟嘅。品牌官網質保，每個系列嘅卷身碼咧對應每台車嘅機架號同車牌，就絕對唔會存在假貨嘅。咁第3個問題係邊度呢？我哋車主最在意嘅問題啦，就係手工問題。點解我哋用咗大師傅，仲要2日時間先？我哋睇睇呢一台奧迪哦，我哋睇下呢一台奧迪嘅細節，我哋睇睇呢啲邊角角收出嚟係點樣嘅。呢啲全部都係時間，我哋嘅時間全部俾咗細節。港車北上、澳車北上嘅車主朋友，如果你對黐車衣嘅手工同埋膜嘅質素咧都有比較高嘅要求，記得揾我哋哦，珠海 BOP。